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rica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咧，關於日本男女平等嘅事情。咁你哋咧，一諗到咧，日本男女平等咧，會諗出乜嘢咧？我諗香港人嘅印象之中嘅日本咧，就係譬如話咧，日本有好多有大男人主義嘅男仔啦，同埋咧日本女性嘅地位咧都唔係咁高嗰啲嘢。我覺得咧，一部分嘅嗰啲咧意見咧都係啱嘅，同埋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地方。譬如話咧，我自己嘅體驗中咧。我由細到大咧，從來都冇體驗過咧好明顯嘅女性歧視啦。可能係因為咧我自己高中係女校啊，同埋大學之後讀嘅都係 language 啊嗰啲，所以咧其實我周圍咧女仔多過男仔。喺呢個原因咧，可能我從來都冇體驗過嗰啲好明顯嘅歧視。但係的確咧，日本其實都唔係男女平等咧好完美嘅地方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潮語咧，叫做個もちさま。你哋有冇聽過咧呢個 term 啊？呢個 term 嘅意思就係咧有一座嘅媽媽嘅意思，但係咧呢個 term 有負面嘅意思啦。通常咧批評有一座嘅媽媽嘅時候會用嘅。通常咧，唔會直接同當事人會用嘅，喺 internet 裏面啦、social media 裏面會用嘅，係啊，偷偷地批評佢哋嘅時候會用嘅，係。點解呢個term 咧最近咧越嚟越流行咧？我想大家解釋下先，係啊。其實咧，因為以前嘅話咧，其實。生仔之後咧，繼續做嘢嘅日本女性咧，好少啊！譬如話咧，我細個嗰陣時都好少咁樣嘅媽媽好少，但係咧，因為咧呢個佢十幾年咧，日本嘅經濟都唔好噶嘛，所以咧女性都要做嘢啦。喺呢個原因咧，最近咧有一座嘅媽媽咧越嚟越多嘅，應該多過家庭主婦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日本職場裏面咧，仲未有包養嗰啲有一座嘅媽媽嘅環境，所以咧，譬如話咧，如果佢哋嘅細路仔咧，發燒嘅時候咧，佢哋一定要請公司咧早啲收工之後咧，去托兒所接自己嘅細路仔咁樣。但係因為咧，喺咁樣嘅情況下咧，嗰個媽媽咧，伴侶要做嘅嘢咧，通常交俾冇細路仔嘅人，所以咧佢哋嘅負擔咧越來越多嘅。但係因為咧，而家公司咧，都冇辦法care 嗰啲要處理嘅其他同事，冇咁樣嘅制度，所以咧呢個同事開始對於嗰個媽媽咧，有不滿咁樣咯。所以佢哋通常咧批評佢哋嘅時候會用呢個 term 嘅，譬如話咧，個もちさま好羨慕啊，佢哋嘅負擔咧好少，但係我哋要做嘅嘢咧越來越多啊咁樣咯，係。但係我諗呢個問題咧唔喺嗰個媽媽嘅身上啦。我覺得咧，公司咧一定準備咧，嗰個 care 嗰啲負擔越來越多嘅同事嘅制度係，但係因為冇，所以咧佢哋嘅不滿咧，而家咧針對嗰個有嘢做嘅媽媽，但係呢個媽媽都冇辦法啦，因為咧日本嘅話咧同香港唔同啦。冇工人姐姐嘅嗰啲服務啦，所以通常咧自己細路仔嘅事情咧，爸爸或者媽媽咧一定要處理嘅。但係咧通常咧處理家庭嘅事情就係媽媽。雖然日本爸爸媽媽都有嘢做嘅，但係通常咧嗰啲處理家庭事情
嘅人咧係媽媽嘅，呢個梗係睇家庭啦，但係通常係咁樣嘅，所以媽媽嘅負擔越來越多嘅。但係咧呢個即係職場上面負責咧，即係媽媽嘅同事哋要負擔嘅，係啊，呢個真係我覺得真係好問題。我諗其實咧我都諗過咧，即係如果即係日本都有好似香港咁嘅即係工人姐姐嘅服務嘅話咧，可能會解決呢個問題。但係咧其實喺日本嘅傳統概念之中咧，我哋有咁樣嘅諗法，就喺自己家庭嘅事情自己處理咁樣咯。所以我哋請唔到其他人嘅幫手啊嗰啲，因為家庭就係我哋嘅事情，即係我哋嘅事情一定要我哋處理。係啊，日本有咁樣嘅即係傳統嘅概念，呢個都解唔到啦。所以即係嗰啲請第三者咧幫我哋做嗰啲即係家庭家務咧咁樣嘅事情，可能即係喺日本咧唔會發生嘅，係啊。但係因為咧，即係而家咧，日本有好多即係咁樣嘅關於即係有嘢做嘅媽媽嘅問題、負擔嘅問題，所以咧將來咧，我諗即係日本職場咧都會即係日本公司咧可能應該會有即係嗰個 support 有嘢做嘅媽媽同埋佢哋嘅同事嘅制度啦。之後可能會即係慢慢解決咁樣嘅問題，同埋呢個潮語咧都會消失嘅，係因為我哋而家咧喺即係嗰個變化之中嘅過程，所以咁樣嘅問題會發生嘅，係啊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潮語咧嘅解釋咧喺呢度結束啦。即係如果大家咧有諗法咧同埋感想嘅話咧，請留喺 comment 啦。今次嘅內容咧係咁樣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